doing maintain. I'm back for game for video。尋日嗰件事真係都唔係幾好咯，所以點解今日都係繼續反省下先呢個片段。嗱，而家換咗呢件衫，有領嘅，所以呢個就係sorry，所以呢個就係另一種嚟嘅。所以今日我就點解而家好少講嘢，係因為我唔想俾人聽到我講嘅嘢，而且雖然我都有用緊，但係今日嘅片段都係叫反省下先，係因為之前我尋日嗰個片段咧，即係尋日片段同你講過話，即係 Day 4嗰件事，即係評估嗰件事，級別鑑定，所以我諗緊都有啲好擔心同埋好唔開心咯。所以而家啱啱起咗身，一差唔多8點，所以我哋8點半落去食早餐。好啦，我都講住咁多先，我都要繼續反省下先。咁我有時間再揾你哋拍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咦，冇人嘅？咁奇怪嘅。好啦，而家翻到嚟房間啦，又係啱啱頭先食完早餐，而家都係晏晝游水啦，變咗係因為今日朝頭早有人比賽，正式比賽，我哋就聽日先比賽，所以今日咧朝頭早冇嘢做就跟佢哋過去超市行一陣，又買少少嘢咯，買完嘢就再翻嚟咯。所以我而家帶定啲嘢或者購物袋過去，留翻裝翻啲嘢去拎翻嚟，唔使嘥錢。好啦，除咗我而家咧，我俾你哋睇下。好啦，啱啱頭先之前買咗呢兩支大1.5升水支，係啊，就係呢支1.5升水，就飲到呢度，就仲有一支水，但係如果買多一支就係3支就夠噶啦，因為我都唔想買得太多，係因為我驚費事嘥錢，而且我之前我買咗應該係都係買啲做好少嘢，係因為我唔想嘥咗啲歐元，因為我用歐元嚟買呢啲咧都比較上係貴㗎，所以點解我就買住咁多先，我轉頭買啲少少嘢再翻嚟。如果我可以買翻啲嘢食，我個隊友。我個師兄俾咗牛角包我嘅，即係一嚿就俾咗我食，係因為驚我肚餓，所以我都要多謝佢先。所以我今次就我睇有冇嘢食買先，如果我翻到嚟，但係唔好買得太熱氣或者係其他嘢，所以今日就買翻啲正常嗰啲嘢食先。好啦，有肚我先食啦。好啦，我哋講住咁多先，我要休息下先，我執埋啲嘢，我哋就出發啦。拜拜。呢度啦，好似好啦，嗱啱啱玩完嘢啦，嗱今日咧我就準備離開呢間房。好啦，嗱而家執埋啲嘢，我就轉另一間房。點解要轉另一間房？係因為我冇你哋都知啦，我冇份比賽啊嘛，而且有啲人都要比賽，所以我就去另一個房間同另一個隊友一齊。係因為我同佢冇得比賽，所以我就同我個隊友一間房先。所以我今次都要保重身體，因為佢有啲唔舒服，所以我就搬埋啲嘢過去，我就嗱嗱聲執埋需要嘅嘢過嚟先。好啦，咁我搬到去就再見啦。我剪好嘅片俾你睇啦。啱啱執好個房間啦，然後我啱啱瞓咗一陣，跟住就
去食午餐啦，而家差唔多1點，咁我轉頭食埋飯，翻嚟房間執埋嘢，然後聽講2點3就上穿梭巴士去泳池。好啦，就係咁簡單，咁講住咁多先，我執埋啲陣間游水要用嘅嘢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啱啱食完飯，但係呢排得啲聲沙，所以我都要講少啲先。因為啱啱頭先都有啲痰，雖然有啲少少咳，但係唔係喉嚨痛嘅嗰種，只不過係有啲聲沙嘅問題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執埋啲嘢先。I'd give anything that I have for just another one of your nights. You can have an arm and a leg, just a minute more of your time. Just a minute more of your time. 好啦，我而家準備做翻熱身先。咁啊，轉頭訓練完我再整過啦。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好啦，啱啱頭先訓練完，啱啱就睇完我哋比賽，而家就直接翻去酒店，因為啱啱睇完一陣就掌握到呢啲嘢。但我而家諗住想講點解冇得比賽，因為你知我尋日講過啲嘢啊嘛，嗰件事，所以搞到我冇得比賽有啲唔開心，所以唔緊要，我可以諗方法去下一個好嘅片段。所以呢啲唔單止係游水經驗，我可以做埋啲即係唔一定係游水比賽嘅經驗，可以做啲唔同嘅經驗。即係今次就講住咁啦先，好，拜拜，翻酒店見。好啦，我哋翻到房間，啱啱頭先食埋飯就咳到嚟呢度啦，因為好少拍片，係因為我而家都係未必得閒去影咯，因為點解我今日冇得閒影，係因為我啱啱有自由時間要反省，同埋預備聽日嘅嘢。即係聽日我冇份比賽，唔知要帶咩去，但係都要跟翻嗰啲有份比賽嗰啲人，應該一齊都要大概朝頭早6點半集合，都早㗎啦，所以我就講住咁多先，因為聽日都好早起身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同埋記得 like 同埋有想講，同埋記得 like comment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， 等你多啲支持我，希望呢個比賽唔好再搞到冇份比賽啦。雖然咁樣都係算啱㗎，所以都 OK，拜拜。